港，快起身啦！我係悠悠，我今日咧要帶你去香港玩啊！哇，香港交通好熱鬧啊！悠悠，我哋搭邊架車啊？我哋坐叮叮電車啊！叮叮叮，出發！哇，好大個菠蘿包啊！我要食啊！等等，唔食得㗎，嗰個係太空館菠蘿包，圓碌碌，係咪好特別啊？呢個係我哋個大包大佛，又香又宏偉，香港真係好有趣啊！講行快啲，香港仲有好多綠色嘅山，不如我哋去嗰度呼吸清新空氣啊！好，Go！哇，香港嘅高樓大廈就好似一個又高又大嘅竹林啊！我中意香港，因為呢度嘅竹好高啊！快啲嚟香港搵我哋玩啊！